幫我同你搽啲胭脂，好唔好啊？好啦。哦，time over，俾啲好悲傷嘅感情嘅樣嚟睇下。就悲傷，你請佢都冇兩分零仔啊！真係好愛。哎呀，我而家爭30啫。有咩可以攞部電話喺度㗎？咁我又可以。好核突啊個麗娜，上面綠色衫，下面綠風鞋，超樣衰。如果蜜蜂鞋唔襯啦，其實麗娜加速度爆棚呢個。快，好快嘅。好快加速㗎嘛，佢最高速度係。但係佢係武器咧，咁都冇用㗎。不過我同你搽啲胭脂，即係搽到成個馬騮屎忽咁樣。頂你啦！我俾張郵票你啊，定情信物，啱啱好有4個。係啊，幾好啊，嚟擺化妝品啊。不過有支唇膏唔知去咗邊，我媽收埋咗。我冇化妝品。啊！哎呀！哇，唔好啊，好少錢識㗎咋？啊！搽完好似冇搽過咁樣。點解要搽咧？完全嘅。因為你太黑啦，所以睇唔到。啦，搽咗啦。嗱，你係唔覺有任何嘅變更嘅？睇埋嗰邊先。好淺㗎咋呢隻。追到啦！輸啦！輸啦！搞掂！如果我唔知影緊啲咩咯，唔該。唔該，係美麗嘅妝容。咩啫？點解後邊會人雞喎？唔係爆味咩？仲有人雞你？係咯，冇兩樣。個人咧？哇！佢真係好快，我而家2分05，佢真係好快。你睇下古邊嘅咧？我幾中意呢套衫，但係唔係佢着，係啊。蘇妹着幾靚咯。我唔中意佢着，細粒啲嗰啲靚啲。升2星，我而家升3星咯。咩啊？關心內係完全係。揸住。影咗3分鐘啦。